今日我哋要去調查一種傳奇食物，你識講嘢之前就已經飲佢㗎喇，冇錯，就係獨特嘅牛奶。大家都知牛奶嚟自邊度，為咗調查奶類，我哋飛去印尼睇下，我哋會解答你想知嘅問題。如果你有乳糖不耐症，其實可以慢慢令身體接受牛奶。今集我哋一齊去調查你一直想知各種有關牛奶嘅秘密。係啦，非常好，舒服，放鬆，乖一下。幾千年嚟，奶一直係人類飲食嘅一部分。當我哋未消化到其他食物之前，就係飲奶。Hello， 好 Q 啊！你中意我條裙啊？但係呢啲乳白物質並唔係表面睇嚟咁平凡，佢嘅內容一啲都唔簡單。奶嘅85% 係水。除咗水分之外，奶當中仲有乳糖、脂肪、蛋白質同礦物質。有一點係所有專家認同嘅，就係奶有好多益處。如果身體接受到嘅，飲奶都幾重要，因為佢含有各種微量營養素，尤其係對我哋骨骼健康好重要嘅鈣。飲奶的確有好多益處，市面上亦有好多種奶，我哋係咪分得出呢啲奶呢？又要問下大家啦。有趣小知識 ，BB 一出世就有3萬個味蕾，但係長大之後就只係得返大約1/3。咁1萬個味蕾係咪可以分辨到4種唔同嘅奶呢？為咗測試，我邀請經過嘅路人試飲，有低脂奶啦、超高溫瞬間殺菌全脂奶，仲有全脂奶粉開嘅奶。至於最後一種就係新鮮嘅全脂奶。佢哋會中意飲邊種呢？你中意飲邊種奶啊？我中意低脂奶。我中意全脂奶同鮮奶。中意邊種啊？低脂奶、脫脂奶、全脂奶。低脂奶、低脂。低脂？呢度有4種奶，睇下你係咪飲得出你最中意嗰種。OK。A。呢種唔係低脂奶。唔係。唔係全脂。B。呢種好飲過嗰種，係低脂奶。C。睇你個樣唔多中意飲喎。呢次有啲奶粉味。你個鼻度有啲奶啊！好啦，最後飲呢種。B 同 D 好似一樣，同 C 好似。我唔肯定。最中意邊種啊？我最中意呢種。最中意呢種係 D。D。最中意 D。最中意 D。你最中意嗰種奶係全全脂。全係新鮮全脂奶。我都中意 B。B。係我揀 B。兩個都揀 B。 D 好飲。 C。你肯定？係 C 係奶粉開嘅奶。 C 用奶粉開。係啊。A 係低脂奶。你話你最中意嘅，結果估唔到啊咧！好多人都話自己中意飲低脂奶，但係到試飲呢，大多數人都係話全脂奶最好飲。我而家嚟到位於迷人山區上嘅綠田園乳牛場，呢度高達海拔1200米，所以其實都幾凍㗎。我今次嚟係要睇下奶由牛嘅乳房到超市貨架嘅生產過程。你哋好啊！佢哋係呢個牛場嘅明星，最緊要嘅嘢就係佢哋啦。牛奶魔法就喺呢度揸出嚟嘅，冇錯，係揸出嚟嘅。阿欣啊，好多謝你邀請我嚟到印尼啊，我好感激你啊！你嚟係我哋嘅榮幸。我已經好耐冇去過牧場啦，呢度有好多壯傑嘅乳牛。呢度有幾多隻乳牛啊？而家我哋牛場有7200隻乳牛，
啲乳牛全部都由澳洲入口，全部都係霍爾斯坦牛，因為佢哋啲奶嘅質同量都好好。真係有好多乳牛啊！仲有樣嘢我唔明啊，點解牛棚嘅溫度會咁凍嘅？呢個品種嘅牛中意溫和氣候，15至20度就最適合佢哋生活。呢啲係隧道式牛棚，兩邊完全密封，後面安裝咗大型嘅風扇，令牛棚裡面嘅空氣流通，可以造成寒風效應。唔怪得啲牛咁滿足感啦。不過，究竟啲乳牛自己對呢度嘅天氣點諗呢？我好中意呢種天氣，夠晒涼爽，真係唔錯啊！我係為食物嚟嘅。係啦，差唔多 lunch time 啦。咁我就想問下，乳牛食乜嘢呢？你可能聽過我係個食家，呢個係我嘅工作，我調查食物，中意食物，所以我想知道乳牛食啲咩㗎，陣味好有趣。牛場93% 嘅飼料都嚟自呢度山上。啲工人睇嚟個個都好忙咁喎，為啲乳牛準備食物。佢哋收割緊啲乜嘢呢？就喺牛場外邊種咗大約4尺高嘅巨黃草，收割完啲草會運嚟呢度切碎。飼料對所生產嘅牛奶質素究竟有幾緊要呢？好嘅飼料同適當嘅飼料當然會直接影響所生產嘅奶，影響產量同奶嘅味道。我哋聽過牛奶嘅好處。如果身體接受到嘅，飲奶幾重要，因為佢含有各種微量營養素。一個神奇嘅色素實驗，教識我哋點樣偵測隱藏喺脫脂奶嘅脂肪。我哋仲專程飛到印尼，深入了解乳牛場點樣運作。成日講住牛奶，令到我好口渴啊！去睇下人揸牛奶啦。當我哋嚟到嗰陣，牛場啲明星咁啱正喺度埋緊位，準備下個工序。終於睇到點樣揸牛奶啦！啲吸杯吸住咗乳牛嘅乳房，牛奶就被泵入喉管。我哋睇過牛奶嘅收集方法，就係睇下下一步點做啦。哇！真係好有趣啊！呢度見到新鮮牛奶由樓上通過啲喉管落到嚟呢度。啲牛奶會由喉管轉送到量杯度，每次啲牛嚟都揸到大約8公升奶。我留意到呢啲輸送管好亂，係咪有控制溫度㗎？其實係天然嘅，就係奶由牛嘅乳房出嚟嗰陣嘅溫度，同我哋人體一樣，都係37度。為阻止細菌滋長，溫熱嘅牛奶被迅速降溫到2至4度。然後就會用巴斯德消毒法，差唔多每個牛奶盒上都有寫嘅。但係其實係乜嘢呢？巴斯德消毒法好重要，因為佢可以殺死大部分有害菌。消毒法會採用126度高溫消毒4秒，咁就唔會破壞牛奶當中嘅養分。要令牛奶可以俾人安全飲用，所有牛奶都需要進行巴斯德消毒。有趣小知識：巴斯德消毒法以微生物學家巴斯德嚟命名，以表揚佢喺呢方面嘅研究。一般嚟講，世界各地都建議飲經過消毒嘅牛奶，所以牛奶要經過消毒係所有飲用天然牛奶國家嘅規例嚟。已經時間無多，牛場嘅奶一離開牛嘅乳房，就要喺24小時內完成包裝同埋運送。佢哋要同時間競賽，經消毒嘅牛奶輸送入紙盒，然後喺運輸帶上包裝。跟住呢啲盒裝牛奶會裝箱，準備好出貨。呢個咁有效率嘅程序，確保牛奶新鮮，由牛場去到雪櫃，1日內完成。
睇過成個生產程序，咁呢啲滲透物究竟係乜嘢呢？簡單講啊，都係奶。將奶過濾做脫脂奶嗰陣，副產品之一就係呢啲滲透物啦。所以嗰啲係乳糖、維他命同水係咁多。有啲公司將呢啲滲透物加入全脂奶裏邊，令到脂肪水平達到規例標準。OK， 好簡單，冇化學物。OK， 只係奶，放心飲啦，完全唔使驚嘅。好啦，行啦。你可能同我一樣係變種人。如果你飲奶同食奶製品唔會唔舒服，係咁恭喜晒你啊！你都係個變種人啊！點解咁講呢？乳糖係奶裏邊嘅糖分。喺亞洲大多數地區，當啲人開始長大之後，佢哋嘅飲食習慣就會改變，亦都唔再包括飲奶。於是由於少食用就出現乳糖不耐症。如果有乳糖不耐症，其實佢哋只要長時間飲少量嘅奶，而且將奶嘅份量慢慢逐少增加，或者就可以令分解乳糖嘅酵素變得活躍起嚟。呢個做法其實就係利用乳糖嚟刺激乳糖分解酵素，令佢變得活躍並分解乳糖。仲有另一種普遍嘅鮮奶替代物，而且可以存放嘅時間仲更加長，就係奶粉啊！我哋知道咗點解牛奶令一啲人唔舒服，同點樣治療乳糖不耐症。長時間飲奶，將份量慢慢增加，會令乳糖不耐症患者嘅身體慢慢接受到牛奶。我哋甚至查明令人震驚嘅牛奶添加物，其實都只不過係牛奶。好啦，仲可以通過咩形式攝取到牛奶呢？奶粉或者叫做乾奶，其實真係好神奇，只需要用水再加入一大羹奶粉落去，一齊攪勻，咁就可以有一杯美味嘅奶。其實奶粉都有好多唔同種類，有脫脂嘅、加咗味嘅、全脂嘅同白脱牛奶。幾年前奶粉中所含嘅氧化膽固醇引起關注，但係已成過去，因為現代科技已經令到奶粉根本冇可能，或者幾乎冇可能含有氧化膽固醇，所以大家可以放心飲用奶粉，唔需要擔心。仲有其他種類嘅奶粉，例如奶係 BB 嘅主要食糧，所以嬰兒配方好有用，可以提供嬰兒成長所需嘅養分。但係好多人都話呢種其實係次級嘅奶嚟。係咪真嘅呢？生活繁忙咁嘅情況下，嬰兒配方奶粉其實係一個可行嘅選擇。由液體到粉狀到固體，甚至係奶油狀態，有人話呢種食物令牛奶永垂不朽。佢係最耐歷史嘅乳類產品。唔使問，我當然忍唔住要試下呢種濃郁美味嘅食品啦。而且我仲要知道芝士係點樣造成嘅。製造芝士係一個悠久嘅傳統。呢度呢啲係水牛芝士，通常出面啲餐廳都會用呢種芝士。譬如呢塊咁大，要用幾多奶？呢塊重1公斤。呢種軟芝士用10公升奶就可以製成1公斤。芝士點樣製造呢？將凝乳，亦即係固態牛奶，由乳清分隔開。要了解製造芝士嘅過程，我哋返去實驗室請譚教授講解下。呢個實驗會展示奶嘅2個主要成分：乳清同埋凝乳。首先，我哋將奶加熱，夠熱就加啲醋落去。而家做實驗，我用醋作為先液，其實同大自然一樣。如果你見過 BB 牛奶，啲奶通常係凝塊，主要原因係因為 BB 所製造嘅胃酸會令啲奶變成凝塊，咁 BB 呢就會需要多啲時間消化啲奶，吸取多啲嘅養分。可以見到分成2份，液體嘅部分係乳清，固體嘅部分係凝乳。乳清當中含有一種糖分，稱為乳糖。有啲人消化唔到呢啲糖呢，咁就係乳糖不耐症。
佢哋唔係對奶敏感，即係消化唔到乳糖。如果對奶敏感嘅，咁就係對凝乳所含嘅一種蛋白質敏感。呢種蛋白質叫酪蛋白。我將啲奶過濾分隔乳清同凝乳。將乳清過濾同保暖嘅時間越長，完成品密度就越高。無論係喺學校實驗室或者係工場製造芝士，基本程序都係一樣。方法就係將固態牛奶分隔，嚟做成美味芝士。半公升奶分隔出咁多乳清、咁多凝乳，呢啲凝乳加少少鹽就會變成乳清芝士。Say cheese！ 無可否認，牛奶同埋乳製品係我哋飲食當中好重要嘅部分。但係市面上有咁多奶，點先揀到最好飲嘅呢？唔同人對奶都有唔同嘅喜愛口味，只要揀自己中意嘅口味就得啦。我哋今次對牛奶背後秘密嘅調查終於結束啦！記住，牛奶含有16種必需養分，可以保持我哋身體運作暢順。仲有買牛奶嗰陣要睇清楚奶嘅來源。好啦，今次調查牛奶嘅個案，軟滑多汁，令人流晒口水，係豐富蛋白質嘅來源。鍾唔鍾意都好，今集嘅主角係肉。比較唔同嘅肉，點可以揀到最物有所值嘅肉呢？係唔係價錢貴啲嘅肉，品質就會好啲呢？唔一定係嘅。今集會調查肉類同埋消費嘅真相。你都聞到幾香咁就好啦，係我好中意嘅沙丁牛肉啊！一串大約100毫子，一客10串，即係大約8至9蚊，價錢好抵。如果出去食牛扒呢，可能會要100蚊、200蚊、300蚊，講到我都驚啊，好貴啊嗬！所以喺食紅肉食到破產之前，搞清楚乜嘢係紅肉先。而紅肉就係指生嗰陣紅色，煮熟後唔係白色嘅肉。係咁，紅肉同白肉有咩分別呢？紅肉含有一種蛋白質叫做肌紅蛋白，亦含有血基質鐵，為人體高度吸收。相反，呢度有一種白肉係雞肉，雞肉係白肉，因為含有好少甚至冇肌紅蛋白嘅。肉類，尤其紅肉，係蛋白質嘅來源，而蛋白質咧對人體好重要，協助建立肌肉、強化骨骼、修補組織，整體嚟講可以加強免疫系統。肉類含有好多種微營養素，包括維他命 A、維他命 D、一系列嘅維他命 B 集、鐵質同埋鋅。一個意想不到又少人知嘅知識，就係肉類蛋白質含有好重要嘅氨基酸，可以有助人類長高。換句話，想達到理想高度，就要食紅肉。肉有好多益處，唔怪得我哋咁中意食啦。其實中意食肉嘅人有幾了解肉類呢？我哋問咗一啲途人，睇下佢哋可唔可以正確配對牛肉嘅部分。你認為牛肋喺邊啊？我唔肯定。牛肋應該喺邊啊？我是但估㗎咋。好啊。我唔知道啊。好難喎。我知。啊，睇嚟冇人知道我哋食嘅唔同牛肉嚟自隻牛邊個部位。我諗要加強下大家嘅肉類知識啦。有冇起碼一個啱啊？牛肋啱咗啊！好啊！牛肋啱咗，大腿肉啱咗，但係其他就錯晒。肩肉答啱咗，好嘢。但係其他都唔啱啊！錯晒，全錯。
慘啦！唔會有肉檔肯請我啦。多謝你嘗試啊！呢位先生嘗試過，但係失敗咗。如果大家都想試下，呢啲係正確嘅答案。唔同部位以及種類嘅肉，價錢亦會好唔同。我諗大家都會想問，點解一塊喺本地市場買嘅牛扒會比較平，但係喺餐廳食就會咁貴呢？當你去肉店買肉類，你只需要俾錢一個人，就係肉販；但到餐廳就要俾錢肉販、廚師、侍應。舊肉要煮好上台，牽涉好多人，所以要俾錢人去花時間同精神。同埋應該仲有其他配料，鹽、胡椒粉、電費、煤氣費。仲有你要相信廚師嘅直覺，會根據來源同埋產地等等去揾合適嘅肉類。當然啦，你諗下，當你去到超市面前有咁多唔同嘅肉，你要自己決定買乜嘢肉，要使幾多錢，要點樣煮，配搭啲乜嘢，然後要去超市其他部分買蔬菜同其他嘢。但係你去餐廳俾錢一個人，就會有人提供最完美嘅菜式俾你。原來俾嘅錢有咁嘅服務，邊個會諗到一嚿肉會涉及咁多個因素呢？如果你想慳啲錢，自己喺屋企親自下廚，同我一齊去肉店，大廚阿丹會教識我哋專家點買肉。好，嚟到啦 KJ 肉店，我嘅好朋友占士，見到你真係好啊！我想買好食嘅肉啊！係，但唔想貴到破產，有咩辦法？首先你想點食啲肉咧？係咪食牛扒？你想食牛扒？好，如果你想食牛扒，就要睇下呢啲大塊嘅肉啦。OK，呢度有肉眼、牛柳、西冷。咁係咪價錢貴啲嘅肉，品質就會好啲咧？唔一定係嘅，可能係佢比較難買到，例如牛柳。好大隻牛，但只得2條好細嘅牛柳，所以基於供求，佢哋貴好多。哇！原來買肉有咁多學問，於是我就請大廚阿丹傳授買肉錦囊。買肉嘅時候要記住5大要點。第一，運用感官睇下塊肉好唔好睇，係咪鮮紅色，定係太深色？有冇深色點？睇下啲脂肪，應該係雪白、有光澤、珍珠白。要相信自己嘅感官。第二，要明白肉販術語。一講到肉，有好多唔同嘅術語，要知道乜嘢係極佳、特選同可選用。呢啲係美國牛肉等級嘅分級。極佳當然係最高級，可選用就係最低。和牛係乜？安格斯又係乜呢？要了解多啲你要買嘅肉。第三，部位，如果想要嚟煮就唔好買牛柳。牛柳係用嚟做牛扒，想煮就要買牛肋條、肩肉或者豚肉。要因應煮法買適合嘅肉。第四，夠買，唔好買太多或者太少，唔夠食就唔好啦。一般嚟講，180至220克係每人嘅適合份量。第5點，可能係最重要，就會相信肉販，可以嘅話幫襯肉店好過去超市。佢會想你食肉食得開心，佢嘅職責係確保你買到預算內最好嘅肉，想你以後再幫襯佢做生意。選購肉類涉及好多元素，但係價錢同味道有冇關係嘅呢？我知道最好嘅調查方法。我哋嘅客人好快嚟到啦，佢哋只知道嚟到要食肉。今次試食第一道菜，大廚阿丹準備緊貴價同埋冇咁貴嘅牛扒，想知道客人會覺得邊種好食啲？有冇食到唔同啊？我食到，都幾唔同。我覺得呢種瘦啲。我中意左邊嗰種嘅味道、香味同埋口感。你覺得右邊嗰種點啊？都好食，不過有啲乾。有結果啦，係時候聽裁決。我中意左邊多啲，我中意佢嘅味道同多汁。部分原因係佢有多啲雪花脂肪。我覺得右邊嗰種比較硬同埋韌。我中意右邊嗰種，味道好香濃，我好中意。
左邊，因為嫩滑好多，而且油份比較多。我中意左邊嗰種，好似一種特別嘅用餐經驗，多汁又嫩滑。好啦，睇嚟有壓倒性嘅冠軍。我揀左邊嗰種。我中意左邊嗰種。我中意左邊嗰種，因為右邊嗰種比較乾同硬。第一回合嘅試食終於有結果啦！大部分客人都中意貴價牛扒多過平嗰種。估唔到嘅係，佢哋即刻就食得出兩種牛扒嘅分別。睇嚟唔會呃得到佢哋嘅味蕾。我都食先。肉類嘅價錢涉及好多唔同因素，例如啲肉嚟自邊度啦。喺新加坡，我哋食嘅肉大多數係入口嘅，所以好容易會忽略咗一啲細節，例如牛嘅飼養方法啦，放上超市或者肉店貨架之前係點樣處理嘅呢？有兩個主要因素影響肉類售價：距離同動物嘅飼養方法。如果你一定要食紅肉，唔使煩。有辦法令最貴嘅肉變得抵買，秘訣就係攝氏10度以下。好好欣賞下呢啲雪花美食啦！呢啲唔係普通嘅肉，唔係，呢啲係凍肉嚟啊！凍肉相對平啲，可以儲存喺冰格一段長時間。一般人覺得凍肉平啲，因為呢種肉冇冰鮮肉咁新鮮，係咪真嘅呢？如果凍結程序做得好快、好有效率，凍肉嘅營養、質素同鮮肉嘅分別好細，甚至冇分別。關鍵就係我哋唔食生肉，會煮熟，所以就算失去營養，都只會係好少會喺煮食過程中發生。喺超市買到嘅凍肉，喺來源地會用比較正確程序雪凍。下一個問題，我哋嘅味蕾係咪食得出凍肉同鮮肉嘅分別呢？唔好行開，一陣就會知㗎啦。之前調查過有關肉類資料同埋消費問題，又比較過貴價同埋平價嘅肉，結果發現啲人食得出分別。左邊嘅雪花脂肪多好多，右邊個種比較乾同硬。除此之外，我哋仲展開過一場鮮肉同凍肉嘅大爭議。而家要睇下呢兩種肉嘅味道究竟有冇分別。試食第二道菜會進行凍肉同埋鮮肉比拼，所有客人一樣唔知道內情，只係知道要食牛扒。試食第二回合，煮好嘅凍肉喺左邊，而鮮肉就喺右邊。佢哋食唔食得出呢？我唔覺得兩者有好大分別。質感上，你試唔出兩種肉有好大分別啊？係啊，唔太明顯。我中意右邊嗰種。我揀左邊嗰種。左邊，大家嘅選擇都唔同，我哋就點下票嚟分勝負啦。我覺得右邊嗰種好食好多，比較幼嫩，香好多，吸引好多。我中意右邊嗰種，味道好好，好好食。我中意左邊嗰種。我兩種都中意，不過中意右邊多啲。我會揀左邊嗰種。我覺得兩種一樣咁好食，味道一樣，有牛肉味，好好味。我中意食右邊多啲，因為食落比較多汁同幼嫩。凍肉鬥鮮肉，邊個贏呢？鮮肉啊！我嘅客人好明顯好識食，午餐飯盒、餐廳同周圍無處不在嘅肉類。加工肉類好明顯好方便，容易煮，又唔會太貴，擺好耐都唔變壞，又幾好食。係咁，有咩唔好呢？好多人擔心肉類產品所含嘅硝酸鹽同亞硝酸鹽，特別係加工肉類。其實硝酸鹽同亞硝酸鹽喺加工肉類當中好重要，因為第一，佢哋含肉類所呈嘅紅色色素。第二，亦係重要嘅一點，就係可以減低危險細菌，例如肉毒桿菌毒素。農業食品與獸醫局以及各地好多機構都嚴謹控制硝酸鹽同亞硝酸鹽嘅使用。買加工肉類嘅時候，一定要記住睇清楚標籤，同埋最好向可靠供應商購買。但我哋要保持適中，你要增加纖維嘅攝取量，透過食蔬果去配合紅肉，
關鍵就係一切唔可以過量。冇需要完全唔食我哋中意嘅加工肉類或者所有肉類。以下係幾個享用肉類嘅 tips， 又唔怕提升健康風險同埋金錢問題。試下每星期1日無肉日，或者每日只有1餐食肉，咁會攝取少啲脂肪，亦符合成本效益。選購少啲脂肪嘅肉類嚟煮，唔好怕同肉販講話要瘦啲嘅肉。確保每餐都保持均衡飲食。最後要控制份量。我哋揭開咗有關肉類同消費嘅真相。如果唔想削減預算，就同肉販商傾下，搞清楚買嘅肉嚟自邊度，同埋點買到最物有所值嘅肉。至於紅肉呢，盡量要適可而止，因為佢含有脂肪同埋膽固醇。之外，揀鮮肉或者凍肉好過加工肉類。如果你唔介意食其他肉，可以試下雞肉甚至羊肉。希望你揀到合適嘅肉類啦。諸葛亮喺小說《三國演義》嘅形象足智多謀，通曉天文地理，仲識得借東風。咁歷史上嘅佢又係個點嘅人呢？等我哋一齊認識佢嘅故事啦。東漢末年，戰亂不斷。叔父啊，曹操到時候攻打徐州，殺人如麻，我認為徐州守唔住噶啦。係啊，雖然舊年劉元德劉大人領兵支援徐州，但係畢竟兵力不足，冇辦法噶啦。我同你兩個弟弟去南方度避難，大家一定要平安無事啊！知道啦，叔父。唉，劉元德大人係英雄，可惜身邊冇出色嘅謀士呢。劉元德討伐黃巾賊有功嘅劉備。諸葛亮跟隨叔父諸葛玄前往劉表管治嘅荊州。後來喺荊州嘅南陽隱居耕讀，結識咗唔少名士。元直，你剛才嘅講法令我茅塞頓開，相信天下間冇咩人及得上你嘅才幹啊！將軍過獎啦！唔通仲有更聰慧嘅人才？臥龍諸葛孔明先至係當世真正俊傑啊！將軍，你願唔願意同佢見面啊？真嘅？元直，咁快啲請諸葛孔明嚟見我啦！咁傑出嘅人物，必須由將軍親自前往表示誠意。請問將軍，你願唔願意去啊？好，小侍從，你同我一齊去拜訪諸葛孔明啦！好啊！公元207年，漢獻帝建安12年，劉備呢個時候47歲，諸葛亮27歲。劉備三顧草廬，終於見到諸葛亮。請教諸葛先生，依家奸臣當道，天子被曹操脅迫，我勢孤力弱，究竟應該點做呢？要以弱為強，不單止要靠天時，亦都要人謀。曹操擁兵百萬，挾天子以令諸侯，暫時唔可以同佢爭鋒。孫權喺江東已經第3代，有天險可守，應該要以佢作為援助。唯有荊州處於天下嘅中央，但係主人就守唔住。呢度正正係上天留俾劉將軍嘅土地。荊州西邊巴蜀嘅劉璋懦弱而不明事理，漢中嘅張魯不知憐恤手下，而劉將軍你係漢室血脈，信而超著天下，必定能夠統領荊蜀同漢中作為根據地，同孫權結盟，內收國政。當天下有變嘅時候，由荊州同益州同時出兵，必定可以成就功業，令漢室復興。哈哈，太好啦！諸葛先生，你願唔願意幫助我啊？我只係一介布衣。諸葛先生，但係將軍唔計較身份，三顧草廬，禮賢下士。我願意追隨將軍，鞠躬盡瘁，報答將軍知遇之恩。太好啦！得到諸葛先生相助，就猶如魚得到水咯。太好啦！公元208年，漢獻帝建安13年，曹操大舉南征，
荊州劉忠投降。劉備駐紮嘅新野形勢危急，諸葛亮臨危受命，出使東吳同孫權結盟，合力迎擊向南侵略嘅曹操。曹操太厲害啦！係啊，我哋都係投降品。係啦，太厲害啦！係啊！唉，諸葛先生，你由荊州過嚟，你話應該點做好啦？曹操雖然兵多，但長途跋涉，又唔擅長水戰，只係強弩之末。如果孫將軍同劉將軍共同協力，必定可以大破曹軍。先生講得啱，我唔可以令東吳將士向曹操俯首稱臣，我哋一齊抗擊曹軍啊！好，就係咁，劉備同孫權結盟，而喺赤壁嘅曹軍因為士兵容易暈船，就用鐵索將船艦連埋一齊。決戰當日，東南風非常猛烈，周瑜用黃蓋嘅火攻之計，火燒連環船。孫劉聯軍水陸並進追擊曹操，令曹軍傷亡慘重。赤壁之戰後，一如諸葛亮嘅部署，劉備佔據荊州、巴蜀以及漢中。可惜後來東吳偷襲荊州，害死守衛荊州嘅關羽。劉備同孫權結怨，失去咗荊州。之後，劉備建立蜀漢政權，登基稱帝，並任命諸葛亮為丞相。劉備為咗報仇，征討東吳，喺夷陵之戰戰敗，退守永安白帝城。諸葛亮屢次北伐，但未能夠成功。但佢同劉備君臣相知相交嘅故事就一直傳揚後世。諸葛亮形象正面，而且才華出眾。後人創作嘅三國故事仲虛構咗佢火燒新野、草船借箭、借東風等等嘅事蹟添。丞相祠堂何處尋？錦官城外柏森森。映階碧草自春色，隔葉黃鸝空好音。三顧頻繁天下計，兩朝開濟老臣心。呢啲竹簡真係好重啊！喺未有紙張嗰陣，中國人主要將文字寫喺竹片或者昂貴嘅肩帛上，文字難以流傳。不過到咗東漢，蔡倫造紙，大力推動咗中國以至世界文化嘅發展同傳播。我哋一齊嚟睇下蔡倫嘅故事啊！漢和帝永元9年，即係公元97年，蔡倫35歲。成功啦！終於成功啦！果然用呢種新方法鑄劍係行得通噶。老夫本來對蔡大人嘅新鑄劍法都仲有懷疑啊！真係估唔到長江後浪推前浪，用呢個方法鑄劍鋒利無比，天下無雙啊！葉仔，你去攞竹簡嚟，我要寫低呢個鑄劍法，向皇上報告。好啊。我睇唔到路啊！等我幫你一齊拎啦！你哋嘅蔡大人啊，真係古怪，喺宮中做事識得阿諛奉承咪得咯？邊有人好似佢咁認真讀書，鑽研打鐵技術噶？因為蔡大人總係想設計最好、最犀利嘅嘢啦。點解你頭上有一塊葉嘅？蔡大人，竹簡準備好啦！佢哋兩個都古古怪怪嘅。冇事啊嘛？葉仔你點啊？冇事，只係個頭有啲痛啫。個竹簡太重啦。呢個竹簡太沉重啦，搬運書寫閱讀都唔方便。用新方法鑄造寶劍可以保家衛國。咁如果有方法取代竹簡嘅話，好，跟住落嚟我要研究竹簡嘅替代品，等人更方便咁書寫同閱讀，令學習更輕易。係啦，替代品要好似葉仔你頭上塊葉咁輕。我相信蔡大人一定會成功㗎。蔡大人又喺度諗埋晒啲不切實際嘅嘢啦。竹簡啊，用得咪得咯，點解要改變啫？真係個古怪嘅人嚟噶。之後，蔡倫閉門謝客，婉拒所有嘅宴會同拜訪，開始造紙。蔡大人啊，你真係要拒絕所有嘅宴會同拜訪啊？係，做事要專注先至可以成功嘅。既有嘅書寫材料有咩嘢好處同壞處呢？竹簡雖然平，
但係隨身攜帶嗰陣又重又唔方便。絲織嘅肩帛冇錯係柔軟平滑，但係就好貴，普通百姓根本就買唔起。目前雖然有用麻製作嘅書寫材料，但係太粗糙啦。哎呀，究竟應該點樣做先可以做出又平又平滑嘅書寫材料啊？哎呀！邊個將啲爛魚網掉喺度㗎？咦，呢樣嘢好結實噃！我諗到啦，就用樹皮、舊漁網同爛布呢啲材料啦。我要馬上開始製作啦！蔡倫從此出入山間田野，鍥而不捨咁努力，嘗試新嘅製造方法。首先要用水浸泡樹皮、漁網，再切碎，然後係蒸煮，將植物嘅雜質徹底去除，仲要倒漿。咁做可以令原料變得黏結。最後係抄提，用細密嘅網分隔出一層薄片，然後曬乾。終於到咗漢和帝元興元年，即係公元105年，蔡倫43歲嗰陣。點啊！成功啦！終於成功啦！果然用呢個方法製作書寫材料行得通㗎，實在太高興啦！我要寫低製造嘅方法，馬上報告皇上，等所有人都可以用到呢種最好嘅書寫材料。呢啲真係可以書寫嘅咩？唉，呢個蔡大人啊，真係古怪啊！用咁多年整呢啲一片片嘅嘢，又有咩用？哎呀！咦，原來呢啲一片片嘅嘢係咁樣用噶？啊，攤喺上面瞓覺又幾舒服喎！真係嘅，俾我試下。唉，佢哋真係啊！蔡倫向朝廷上報咗最新嘅造紙術，皇帝非常高興，冊封蔡倫為龍庭侯。皇帝將蔡倫做嘅紙命名為蔡侯紙，並推廣到全國。蔡倫發明呢種廉價又高質嘅紙張之後，好快就流行天下。蔡倫既有創意，又刻苦努力，為知識嘅流通帶嚟咗極大嘅便利。喺1925年，美國學者卡特將造紙術、印刷術、黑火藥同指南針合稱為4大發明。造紙同印刷術令教育得以普及，火藥促成咗軍隊制度嘅改革，指南針帶領哥倫布發現新大陸。呢啲發明都係源自中國嘅。哇，好壯觀嘅工程啊！估唔到中國以前有咁大嘅造船廠喎。等我話你知啦，呢艘大船長44丈4尺，寬18丈噶。44丈4尺，即係150幾米，寬18丈，即係60米。哇！咁咪同而家嘅足球場差唔多大？唔知呢啲船之後會航行去邊度呢？咁就要講到傳奇嘅鄭和啦。西元1404年，經過一番動盪之後，大明帝國嘅紛攘終於結束，明成祖朱棣即位。馬和出生於雲南，跟隨成祖，因為戰功顯赫，獲賜姓鄭，從此改稱鄭和，並升任為內官監太監。喺皇上嘅治理下，我大明一定會天下大治，國富民安。而家朕希望向世人宣告，喺朕嘅統領下，天下百姓都可以過好日子。朕要將天下一統嘅信息傳向四方，而家必須要派使節下西洋。皇上，臣認為呢個係上策啊！如果要派使節呢，朕認為呢你係最好嘅人選啦。你曾經跟隨朕南征北戰，識得兵法，有謀略，再加上你有一定嘅航海知識，仲有監造船舶嘅經驗，令你之前呢喺清剿倭寇得到成果。所以朕希望你繼續喺海外宣揚我大明王朝嘅威德啊！謝皇上賞識，微臣願意前往西洋，為大明萬里揚威。出航嘅主要目的呢，係要同四方諸藩國聯繫，教導佢哋正確嘅禮同義，實現朝貢嘅關係。
以提高大明王朝嘅威望。遵命，微臣一定照辦。朕下令為呢次航行建造一艘前所未見嘅大船，除此之外，仲要預備10幾艘糧船，以及護衛嘅戰船同埋馬船，全力支持呢一次嘅遠航。遵命。謝皇上信任，微臣一定全力以赴，唔會辜負皇上嘅期望。哇！呢艘就係傳說中嘅寶船啊，實在太壯觀啦！就係咁，喺1405年，鄭和帶領擁有60幾艘船嘅船隊，一共2萬幾人，帶住大明王朝嘅瓷器、絲綢、白銀同埋典籍啟航。呢次波瀾壯闊嘅航海之旅，所到之處包括今日嘅菲律賓、越南、泰國同埋印尼。鄭和每到達一個地方，都會宣讀詔書。朕係上邦大國嘅君主，特別派遣鄭和同大家講，唔可以恃強凌弱，要和睦相處，實現朝貢關係。鄭和會代表朕將禮品賞賜俾你哋，佢亦都會代表朕接受你哋嘅朝貢。鄭和喺2年之後嘅9月返到南京，明成祖對鄭和嘅收穫十分之滿意，因此喺1407年同1409年相繼2次再度派佢下西洋。到咗1413年，明成祖更加吩咐鄭和去更遠嘅疆界，先去蘇門答臘，途經印度同埋阿拉伯半島，最後抵達非洲國家麻林迪，亦即係今日嘅肯亞。呢個係自古以嚟中國官方船隊第一次到達非洲。每次鄭和下西洋都會帶一啲珍寶翻嚟，包括稀奇嘅植物同埋動物，增進我哋對世界嘅認識。哇！今日鄭和去完西洋翻嚟啊，聽講佢揾到神獸，仲帶咗佢翻嚟添啊！神獸啊！哇！你睇下，真係神獸啊！佢條頸咁長嘅，我從來未見過咁稀奇嘅動物噶。哇！佢望落好似傳說中嘅麒麟喎，原來佢真係存在㗎，真係令我哋大開眼界啊！好，鄭和第5次下西洋翻嚟之後，越嚟越多外國使節慕名到訪大明王朝，參見皇上。皇上特准上岸嘅幾位外國使節，準備好要進貢㗎啦。哦，今次係邊個國家嘅使節來訪啊？稟告皇上，呢一班使節係來自弗魯莫斯，佢哋帶咗獅子、金錢豹同大西馬過嚟。好，好，俾使節進貢呢？哦，弗魯莫斯即係以前嘅波斯，亦即係而家中東嘅伊朗啊。Salam，好，非常好。大明王朝已經名揚四海，鄭和，你好好接待呢班使節呢。喺鄭和下西洋嘅影響下，菲律賓嘅蘇祿國東王、西王同同王、文萊嘅勃黎國王等都到訪中國，受到明成祖朱棣隆重接待。海面上，鄭和嘅艦隊往返穿梭，時光流逝。鄭和嘅大名已經名揚四海啦，朕需要你再次帶隊下西洋，睇下可唔可以探索到更遠嘅航路，繼續傳揚大明嘅影響力啊！遵命，微臣一定照辦。鄭和受朝廷派遣，率領規模巨大嘅船隊7次出海遠航，最遠到達非洲嘅東海岸，同南洋、印度洋嘅30幾個國家同地區進行友好嘅和平交流。鄭和下西洋時間之長同埋規模之大都係空前噶，過程中鞏固咗明朝同亞洲各國之間喺政治、經濟同文化上嘅良好關係。同時，鄭和將中國嘅手工製品、茶葉、瓷器等帶到西洋各地，而亞洲同非洲嘅動物、藥材、香料、寶石等亦都被輸入到中國。
至今喺東南亞唔少地方仍然流傳住這和下西洋嘅故事嘅。一般喺超市買到嘅大牌子花生醬有好多嘅添加劑同埋化學成分，而佢就用可以抗氧化嘅迷迭香去防腐，夠晒天然。其實好簡單嘅，個花生裏邊有嘅嘢咧，最緊要係花生啦。可能每個月40-50磅咯，有啲海鹽啦，我哋會用蜜糖去取替咗坊間通常佢會用一啲精製咗嘅白糖啦。佢都有用本地花生整料結糖，由於冇化學成分，容易用，所以係冬天先至有得賣㗎。因為每一樽花生醬都親手製作，全盛時期佢仲試過做到手部勞損添啊！咁我一個人生產啦，我又堅持好固執地，即係靠自己對手。咁每日嗰個生產量可能真係做到4-5樽咯。因為呢個真係都幾純手作嘅，我係要好大力咁樣猜，令到啲花生殼爆開。我係試過見到自己差啲係靜脈曲張，咁我都睇到好幾次鐵打啦。希望同機做嘅味道係有分別咯。一般植物通常開咗花、授咗粉就會直接結果㗎啦，但係花生就要落到地下先至長出果實。花生生長週期大約100日，通常係喺1至3月同埋6至9月播種，即係春造同埋秋造。播種之後大約40日就開花㗎啦。1日之後，當花授完粉就會凋謝，然後花會長出好長嘅子房柄，伸入泥土，經過2個月生長就會結成花生㗎啦。花生嘅根可以抓住泥土，鞏固泥土之餘，亦都可以俾雨水滲入去地下，令到土壤變鬆。而花生有大量嘅蛋白質同埋氮元素，可以令到土壤更加肥沃。而榨油之後嘅渣仲可以變成有機肥料花生麩。其實我生於70年代啦，咁我見到當年香港話我好繁華，80年代東方之珠。對比起呢一刻，我見到眼前香港人嘅覺醒，佢哋會更加知道自己嘅價值啦，繼續去淋水啊。其實佢有一日佢突然間爆開好多花。各位同學早晨啊！今日我哋班嚟咗一位新同學，請你介紹一下自己啊。多謝老師，多謝各位同學。我嘅中文名係葉仔，英文名係 Little Leaf。哦，依家有好多同學都會改外語名，大家又知唔知道？原來早喺400年前，有一個中國人都有外語名噶，佢就係明代嘅中國天主教徒徐光啟。等我哋一齊睇下佢嘅故事啦。徐光啟出生於松江府，亦即係今日嘅上海市。到咗22歲，開始喺家鄉教書。轉眼到咗萬曆21年，徐光啟32歲。轉眼間，我已經教書超過10年，科考又屢試不中，咁樣繼續落去都唔係辦法噶，不如試下換個環境，睇下搵唔搵到更好嘅機會。就係咁。徐光啟喺1593年前往廣東韶州。明代嘅廣東唔少西方傳教士喺當地活動。徐光啟後來前往廣西潯州嘅路上，遇到佢平生第一個傳教士朋友，意大利傳教士郭居正。哦，哇！呢幅係咩圖畫嚟㗎？哦，呢幅係世界地圖，你睇。大明就喺呢度啦！哇，原來呢個世界咁大噶，真係太不可思議啦！我好無知啊！係啊，幾十年前西洋嘅航海家搭船環繞世界一周，證明世界係圓噶。今日真係令我大開眼界，多謝先生。如果有機會，我希望日後可以向你多多請教啊！冇問題，冇問題。呢次係徐光啟第一次接觸到西洋科學知識，從此佢醉心研究西洋科學。去到徐光啟39歲嗰一年，佢喺南京認識咗利瑪竇。羅先生，3年前我路過南京嗰陣同利先生相遇，我想再向佢請教。
哎呀，真係冇彩啦！利瑪竇去咗北京啦。但係我呢度有佢所寫嘅天主實意，你可以睇下。如果有任何疑問，可以隨時過嚟揾我噶。太好啦，多謝先生。喺南京期間，徐光啟時常向羅如望請教天主教教理，並且受洗歸信成為天主教徒，教名保祿，即係拉丁文 Paulus， 英文 Paul。徐光啟喺南京受洗之後，第2年赴京參加會試同殿試，終於高中進士，並獲委派到當時嘅最高學府翰林院任職。佢喺北京再次同利瑪竇見面。有一日喺利瑪竇嘅書房度，利先生，你講嘅呢本西洋數學著作真係精彩啊！我從來都冇諗過呢啲線條同形狀嘅關係可以咁樣計算出嚟。既然有咁好嘅書，我想將佢翻譯成華文啊！哇，好主意！但係呢部著作用歐陸法文字所寫，遣詞用語、句法同華文都係好唔同，要譯得準確、流暢而又通俗易明，係唔容易噶。我可以根據先生嘅口述，用華文表達出嚟噶。經過3年嘅努力，徐光啟同利瑪竇終於完成幾何原本前6卷嘅翻譯。太好啦！好嘢！原來而家數學課本出現嘅好多詞彙，包括點、線、直線、曲線、平行線、角、直角、銳角、鈍角、三角形、四邊形，都係徐光啟喺400年前定落嚟。徐光啟真係好了不起啊！微臣參見皇上。呢次朕召你嚟，係希望你可以主持改革曆法。目前我大明王朝推算嘅日食時刻經常唔準確，造成好大嘅困擾。朕知道你熟悉西學，希望你可以用西法修曆啊！謝皇上賞識，微臣必定盡力，會同西洋人一齊完善大明曆法。年邁嘅徐光啟不畏艱難，接受咗呢個重要任務，而鄧玉涵、湯若望等傳教士亦都參與修曆嘅工作。要準確計算曆法，我哋必須用最好嘅工具，仔細觀察天象。冇錯，我哋可以用呢個西洋工具嚟觀察天文啊！哦，呢個工具好輕便喎。徐光啟係中國歷史上第一個用天文望遠鏡觀測以及推算天體嘅人，真係了不起啊！觀象台上，徐光啟同葉仔用筒觀天。葉仔，我又發現另一個星體啦！哎呀，快啲俾我睇啊！等陣先啦，俾我睇啦，俾我啦！等！哎呀！我睇得太入神啦！徐光啟經過刻苦努力，終於完成咗《崇禎曆書》，係第一本引進歐洲天文學知識嘅中國曆書。只可惜仲未嚟得切實行，唔夠幾個月，明朝就滅亡啦。湯若望後來將《崇禎曆書》獻俾清朝，好，順治將佢改名為《西洋新法曆書》。徐光啟一生堅持開放、探究好新嘅學習態度，令佢可以融匯中西方嘅知識，係明代中西文化交流最重要嘅人物之一。係啊，佢唔單止能夠吸收西方數學同天文學嘅學問，而且喺農業、水利方面都有深入嘅研究同成就，冇錯啊，對明代嘅科學發展作出咗傑出嘅貢獻啊！就係咁啦。中國文化最著名嘅代表人物孔子，從小志向遠大，以恢復西周盛世為己任。雖然過程中佢遇到各種挫折同危險，但係佢運用智慧渡過難關，仲吸引一班弟子跟隨佢添。等我哋嚟睇下孔子嘅故事啦。春秋時期，魯國自從重用孔丘之後，國家越嚟越強大，但係就引嚟其他國家嘅妒忌。大王，魯國重用孔丘，睇怕佢哋就快威脅到我哋齊國啦。你話咩話？唔可以俾魯國太強大嘅，快啲諗辦法。哈，君主，我突然心生一計。
只要我哋咁。嚟到齊國同魯國交界，齊景公約咗魯定公會面，打算從中羞辱魯國。嚟，唔好係，請坐，請各位觀賞表演。好。豈有此理！兩國會面呢個咁正式嘅場合，竟然出現咁低俗嘅表演，真係不合禮儀。請大王快下令撤走啊！請大人稍安毋躁啊！我哋仲有更精彩嘅表演啊！弊啦！要命啊！大人，我小人冇心噶。哼！你哋喺君王面前嘅時候如此放肆，作出咁嘅表演，罪該萬死，拉佢哋落去！要命啊！大人，要命！睇嚟齊國連最基本嘅待客之禮都忘記，我哋冇咩好傾噶啦。君主，我哋走啦。可惡！本來仲想借呢個機會嚟羞辱魯國，估唔到俾孔丘用缺乏待客之禮呢個理由化解咗。呢種事如果傳出去，咁寡人咪變成一個不識禮節嘅國君，咁仲可以治理國家咩？幾個月之後，齊國知道孔丘將魯國治理得咁好，又覺得唔高興啦。可惡嘅孔丘，居然阻撓我嘅大計，今次一定要諗辦法對付佢。大王，聽講魯國國君喜歡駿馬，我哋可以喺呢個時候送俾佢，等佢只顧享樂，遠離孔丘啊！就照你嘅說話去做咧。一大清早，齊國就送咗同30匹駿馬去到魯國城門前咯。君主，且慢！唉，會收下敵國贈禮嘅君王，並非我心目中嘅明君。後來，孔丘懷住傷心同失望辭官。佢離開魯國之後，開始周遊列國，尋找賞識佢嘅君主。有一日，孔丘受到楚國嘅邀請，去楚國做官，就喺前往途中被人阻撓。恩師，你睇下，佢哋到底係咩人啊？你仲喺度上堂？哎呀，真係心急死人啊！唔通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就唔會盡力做好自己？今次呢件事，正正就係俾我哋嘅考驗嚟噶。你哋唔好急躁，等為師再諗下辦法啦。子貢，為師就派你去楚國揾救兵，你路上要小心啊，唔使急，最緊要快。於是即夜以繼日咁策騎，飛奔到楚國通報。子貢去到楚國之後，楚國立即派軍隊前來解圍。最後，孔子成功帶領佢嘅學生安全抵達楚國啦。孔子到咗楚國之後，一直輔助楚昭王佢勇敢嘅精神同高尚嘅品德，受到眾多弟子嘅敬重。佢返到魯國之後，就一邊教書，一邊整理書籍，完成咗被稱為六經嘅詩、書、禮、易、樂同埋春秋嘅編修，名留青史。早排我哋就寫咗掘顯聖地水口村村古仔，好似佢哋曾經用1年時間喺沙灘上面數動物，出咗本書《水口百態》，都成為佢哋生態事業嘅起步點。對上一次嚟水口已經係疫情之前啦，喺2014年嗰陣時仲讀緊大學啦，有一個活動叫做水口百態，整整1年有多嘅生態調查，真係個月嚟㗎。夏天咧就係炎夏日頭嚟嘅，咁啊冬天咧就有機會係凌晨嚟嘅，咁啊因為要配合翻潮汐漲退啦。有一次冬季夜晚，因為係好大風嘅嗰晚，因為我哋成日睇一啲泥灘嘢都要擼低個頭去望嘢啦。抬翻起少少個頭嘅時候，就見到有一隻大過我個頭嘅一隻蟹啊，喺個泥灘度跑緊啊！咁啊嗰隻係絨毛蟹，好大隻嘅。咁就嗰一次我諗係我人生裏邊啦，喺野外見過最大嘅蟹咯。個灘同其他灘都會有少少唔同啦。沙坪啦，去到後邊紅樹林啦，一路去到林地啊，咁樣都係一個保存得好完整嘅生態系統嚟嘅。而且上面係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啦。我中意蟹仔嘅，有陣時係鹹水，有陣時係淡水，佢哋都依然生存到啦。
佢哋好勁啦，同埋個樣好可愛佢哋。水口灣係個受屏蔽嘅海灣，面積有0.2平方公里，有成28個足球場咁大㗎。除咗蜆之外，住咗上千個物種，淨係蟹都超過30種，仲係世界瀕危物種馬蹄蟹同埋日本縵籟繁殖嘅地方。16年年尾嘅時候啦，咁香港大學曾經發表過一個報告，就係講話香港有接近6000種嘅海洋生物。我冇諗過會係一個瀕危物種馬蹄蟹嘅一個重要棲息地啦。咁每一次都可以揾到好多。哇！啲水好熱喎。一般嚟講咧，喺水口呢一個地方咧，潮水低過1.2米啦，其實我哋就可以嚟呢度做生態考察㗎啦。沙底裏面啲水係咪都係好熱啊？都好熱啊！係啊，平時沙底應該會涼啲，但係今日沙底都好熱。其實呢個位係應該係啲河水嘅位置嚟，咁啊好有可能因為啲水太熱都未定，係咯。即係全球嗰個氣候嘅問題咧。哇！第一次見呢啲彩螺會係咁樣走晒上嚿石頭嘅上面搭高一隻隻咧，希望咧等佢哋嗰個身體嘅表面面積咧唔好接觸到一啲石頭啊。如果佢成隻螺咁樣黐晒喺個岩網度咧，就好似煮嘢食咁樣啦。好似我哋頭先會見到有啲螺會搭高咗。揾到條呢度有條闊闊地嘅痕啦，咁就我哋懷疑緊啦係咪馬蹄蟹咁樣啦，咁我哋會喺度掘嘅。掘到啲咩咧？咦，係貝殼嚟喎，都幾常見嘅。咁啊，呢隻咧係一啲叫做青甲嘅貝殼嚟嘅。會唔會成日食炸糊啊？其實都會㗎，其實都會㗎。太熱啦，連啲馬蹄蟹都唔知係咪游晒出海啦，有啲失望。但係我哋仲有圓篤篤嘅和尚蟹，和尚蟹就食沙嘅，佢吸收咗沙裏面嘅微生物，將啲沙吐翻出嚟，食完就變咗咁。首先第一樣即係隻色就係天藍色咁樣啦，第二樣嘢咧就好似光頭咁樣啦，咁啊好似啲和尚咁。咁啊另外咧佢隻手咧長時間都係咁樣擺喺正前方嘅，咁啊好似啲和尚咧就即係合十咁樣。佢哋係能夠向前行嘅，唔似一般嘅蟹咁樣淨係識得打橫行。喺香港都唔少嘅呢一啲海邊嘅灘咧，其實都容易揾得到嘅。呢隻蟹咧，咁佢最得意嘅地方咧，就係佢會旋轉式咁樣咧掘窿㗎。呢度嘅紅樹林住咗更加多蟹仔，佢哋其實同啲蜆一樣，吸收沙裏面嘅微生物，過濾海水，所以俾佢哋棲息嘅紅樹林非常重要。唔同種類嘅招潮蟹啦，青白招潮蟹啊、麗彩招潮蟹啊，同埋有雙齒擬上手蟹咯。哇，其實都幾多喎，係咯。呢幾年沙灘上面仲多咗呢一種古古怪怪嘅樹，啲樹根就好似尖刺咁樣喺地下轉出嚟，原來係令研究員擔憂嘅入侵者。基本上係如果再生得廣闊一啲咧，佢哋嘅樹冠再大啲嘅話咧，就已經係完全遮住咗我哋原生紅樹樹葉嘅位置啦，令到佢哋嗰個光合作用咧就會受到影響，有機會係製造唔到食物啦。我哋一啲原生紅樹嘅成長影響咗。哇！咁依家鏟都鏟唔到啦，咁誇張。發現咧，如果我哋帶生態導賞團嘅時候咧，咁一啲人第一樣嘢就會問：呢隻嘢食唔食得㗎？好唔好食㗎？咁樣，我哋就一定唔會同啲公眾講話：呢隻好好食㗎咁樣，因為通常我哋可以喺街市買到嘅嗰啲蜆，佢哋嘅來源地嗰個水質，譬如水口呢一度嗰個水質係唔一樣㗎嘛。咁就希望可以即係我哋從欣賞嘅角度，唔係從品嚐嘅角度啦。